嗱先。要睇嘅，原來真係好多好似嘅，你覺得係唔係？係啊。有冇賺佢？係啊。哦，誒，你叫媽咪，同佢調媽咪坐前面喊添啊！唔係，你兩個坐前面啦，好唔好？我俾。係啦，兩個坐前面。係啦，我坐過啊！緊要啦，你日坐車身都係㗎啦，嚟俾個兩個坐啦。我哋兩坐車，你日坐呢個咁先可以坐兩個頭車先坐呢個。我真係唔得㗎。而家有個車嚟2年，即係10分鐘翻車。但係你哋兩個唔好打交啊嚇！你哋兩個一黐埋就要細路啊！喊添㗎。唔該嚟媽咪。嗰啲細路嘅嚇，你兩個。乖乖哋啊！喂你扶實下。車醒咗，媽咪隻狗佢醒咗啦。哦，醒咗啦，好啊，每一身喐晒喺度。唔該喎，我哋媽咪有啲笑位俾你添啊！哎，唔緊要，小朋友都係中意坐前面㗎，個幾好危險啫。唔係我一睇，你兩個小心啲嚇。住咗好啦。咪咯，佢哋一車車搭車。佢入我哋嗰大學人知唔幾錢啊？啊，幾錢大學？摘荔枝都好㗎，其實我頭先咪同你講啦，你龜咧，下次同你去得俾你，都俾你，都俾你。好㗎，其實咧，我揀唔起佢啊，呢啲係啊，所以今日咁都好㗎。話你龜咯，你龜先得㗎。投票得唔得？投票得唔得？都係反對啦，但係反對我哋試呢啲嘢。你哋兩個挨實後邊，挨後邊啦，好危險啊！你哋而家已經坐挨係啊，挨後邊，挨住後邊都睇到㗎。係啊。乖乖啦，係啦，兩個都係。啱啲啊！你咁講啊？你呢個綁住安全帶喎。跟住就呢啲人你綁住安全帶。想同佢一齊，我都唔想帶。套牌你睇過？一見到好似係咪兩個都唔使坐先？咁你兩個都冇坐。嗱，我哋坐前面，你兩個都冇坐嚇，得唔得？我仲話想坐媽咪坐你呢個位咋，唔可以咁嘅。咁兩個都唔使坐到兩個。我呢度都望唔到，望張凳啫嘛，呢度都冇人。咁樣都睇得到啦。我㗎。唔會行呢度喎。我未坐過啊，唔知啊。佢係會喺即嗰度出去咯，係啊。我上次你點解都要嚟㗎嘛？都嚟㗎，你而家嚟啊有啊有啊有啊！啊呢度係現在。呢個真係我頭先仲喺度諗呢個啦。吹風氣。佢個妹同佢我就哦係喎，好似
次都係錯啲時候。喂，做乜嘢？坐好。坐好先。喂，佢就係撩我啊！坐好先啊！你講開嚟，你坐呢度。我做另外一條。坐前面啲嚟，你就咁樣。係啦。K 六六啊，係 K 六六啊。放乜嘢啊？係咯，我哋嘅冰球啊！即係咪嗰間係？你睇啊！跟住轉我意粉 pizza 哦。跟住就再。佢話呢邊。快啲睇啊！直佢咯，應該係直行咯，係。媽咪嚇！咩嘢啊？咩嘢你講啊？佢門口豪點啊 ，B B， 豪點啊！係啊，但係佢入邊。喂，放乜嘢啊？放我哋唔好再起身啦嚇！想睇啊！冇啦，人哋都唔俾你睇你做咩？女仔嘢嚟㗎嘛！會啊！會啊！會㗎，佢嗌唔定，嗌唔定㗎。睇我明唔到你睇咧，我哋嘅睇咩啊？你自己睇你自己嘅睇咩啊？係啊，而家佢坐西鐵過嚟啦，OK 嚇。翻嚟啦，而家翻緊係啦，而家翻嚟啦，而家坐西鐵翻嚟啦，OK 嚇。OK 好。其實爭好遠唔係，我唔中意做串。係啊，因為你喺呢度睇啊？你喺呢度睇係啊。可以早啲咯。同埋你始終啦，你慢慢幾個鐘一次嘅食嘅。我哋學校啊！係啊，學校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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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珍幼稚園啊！